大家好，今日玩7月12號嘅 Daily Challenge 啦，就有 Moving 嘅 Round One 呢，睇落就有黑車啦，呢個應該係 Misiones 嚟嘅，行下先。紅泥啦，跟住有啲種 pine，加上黑車就應該係阿根廷嘅鋪啦，Misiones 入邊。咁我哋行向 South East 出咗嚟呢條路啦，睇下揾唔揾到啲 info 先。有冇個 town name 或者係啦呢度？呢個牌有冇寫住個 town name 呢？望一望先。Policia 即係純粹係行一行先。我哋對正東邊嘅喎，呢條路係都幾直。睇下前邊有冇寫住 town name 咯。嗰個牌唔知有冇用，行多兩步先。Route 7，我哋係咪喺7號路上高呢？8、6，點解揾唔到7號路嘅呢？行一行先。呢度係叫做咩？如果睇呢個牌，就應該可以睇得到。我哋喺邊度呢？ Misiones 啦，係寫住啦。但係呢度係叫做咩名？Balas Publicas。Salto Encantado 係咪嘢嚟嘅呢？死啦，唔好揾到添。但係佢好似冇寫個地方名喺度，定係嗰個 Salto Encantado 就係嘢嚟咧？同埋點解我揾唔到7號路嘅呢？擺住喺度先。死啦，又 miss 咗啲 info。有一條對正東邊嘅路喺邊度呢？呢一節Salto Encantado係嘢嚟喎，揾唔到呢個名添。OK，咁我哋有俄羅斯啦，呢個唔知咩 C-type antenna 啦。咁呢，首要任務應該係揾到路牌先啊，因為我唔係好熟呢個 antenna。架車係右軚嘅喎，好似咁啊，諗偏東邊啲嘅嘢咯。個 landscape 有啲似蒙古嘅，咁就有機會喺蒙古北邊少少嗰啲 town 嗰度啦。比較 hilly 啲，睇下出唔出到條大啲嘅路。OK，呢度有路軌喺旁邊啦。西邊有路牌，呢個好似 repeat 嚟嘅。Tomashinogo 呢個好似 repeat 嚟嘅，我記得，但係我唔記得個 town 喺邊，好似係咪呢個 South？好似係呢個 town 啊。Sabaikals 呢個 town 好似係，如果冇記錯嘅話，我哋喺邊條路呢？咁樣對落去係咪呢一度？跟住有個三叉路口喺呢邊東邊嘅。揾唔揾到個咁嘅位咧？呢個三叉路口有機會係對一對呢度先。係啊，個 angle 就啱。咁我哋應該喺 somewhere 呢度去返起點。基本上呢，兩個路口之後就到三叉路啦。係啦，咁應該係呢個位。OK，呢個係 repeat 嚟嘅，所以我揾到。如果唔係就真係未必識，未必揾到 info 添。跟住呢，就南非啦，揸左邊。睇下有冇 town name 或者 road number 啦。Urban 嘅南非都係非常困難。呢個似 coastal 嘅嘢，我覺得 coastal town 應該唔係 inland 啩。睇下呢個牌有冇任何 info 先。081、031應該係有用，不過我就唔識啦。呢度呢，冇嘢嘅。OK。行下先，喺嗰個 estate 入邊。OK， 啱啱出嚟就呢個位 set 個 checkpoint 先。032啦 ，Unlimited Townhouses。我諗要嘗試揾 town name 或者係公路牌，對我嚟講先有用。感覺就係啲 coastal town 咯，啲 Durban 啲 friend 咁樣樣，但係我唔知係邊個 town。Maidstone、Millcraft， 唔知有咩用，行下先。
Maidstone 係咪一個地方嚟咧？都唔係好清楚。呢個牌有冇用呢？呢一個應該係嗰啲 property 嘅公司嚟嘅啫，未必係有用嘅 info。係咯，感覺上係啲幾 coastal 嘅 town 嚟，有機會 Durban 入邊嘅嘢咯。係因為佢幾多山，好綠咁樣樣，令我諗起嗰邊，但我唔係好肯定其實。哇！呢度齋入 town 啦，基本上有冇寫喺邊呢？都冇喎，好似。咁我撳 Durban 啦。Maidstone 有冇叫 Maidstone 嘅地方？OK，喺北邊少少，未必係地方名嚟。OK，好似未有人揾到好近嘅地方啦，咁都 OK。Stripe car 啦，只係墨西哥嗰啲鋪八角形啦。呢個 landscape 咧就諗起 Veracruz 先啦，不過睇下 info 先。Santa Rita del Mar， 然之後佢呢度寫住咩？睇唔睇到佢寫咩咧 ？OK，Santa Rita del Mar，San Francisco del Mar。哦，黑球 OAX。睇下呢度有冇呢個 town name 先。San Francisco del Mar。San Francisco del Mar。係咪之前都有出現過呢個地方名呢？但我揾唔翻佢出嚟。San Francisco del Mar 未揾到添。應該係啲 findable 喎，呢個 size。出邊呢堆，我睇下個 road angle 呢，但係佢係斜嚟斜去嘅路嚟喎，係嘛？唔係啊，都幾直啊呢條路。咁樣嘅 road angle，我係最驚佢係唔近南岸嗰堆 tropical 嘅嘢啫。睇嚟就唔係啦，咁我只要專心 scan 南岸先。暫時未揾到 San Francisco del Mar 係咪呢個？唔係喎，我哋唔係 San Francisco。真係呢個。我 switch off 咗添。Santa Rita 喺南邊少少。其實揾到嘅，不過我冇 commit。唔緊要，嚟多 round 應該係 UAE 啦呢個。係啦，見到唔係 truck，但係中東。你行去西邊睇下先，睇下出唔出到公路啦。正話有一個 pan 有 truck， 咁都係 fit UAE， 因為 UAE 都可以有 truck。嗱，中東嚟講，如果冇 truck 就基本上係一定係 UAE 咁滯噶啦。西南邊有個大 town， 見到有啲高樓大廈啦。呢邊應該係啲港口嚟，呢度似係個 port 啦，但係我唔知佢係邊一個港口咯。咁就可以行下先嘅，睇下揾唔揾到任何 info 咯。啲旗有冇用呢？ Alzora 喺度，哇！我一 zoom 入去就見到。咁我哋係可能喺呢條路嗰度。Alzora roundabout 翻去起點先。你喺條咁樣 bend 翻上去嘅位，呢一度睇下前邊有冇啲 intersection 先。已經咁樣屈翻落去，呢度有個 junction 嘅。呢個 junction 有條打洞懟上去嘅路，呢度應該係呢個位。咁我哋一開頭喺呢一度附近對一對個 angle 啦。咁應該喺呢度大概，咁啊應該 5K 啦。南邊係啦，似係個湖。5K 到一 round 先。24,700啦，玩得幾好啊！今日係墨西哥嘅話 switch off 得遠啲，基本上幾 round 4,900分咁滯，2 round 5K，非常滿意嘅。
我哋玩埋香港個 map 啦。今日就 NNPC Intersection Guesser Round One。呢個係咪轉出？唔係大埔道，係邊條路？係呢個位啊，好似係。如果冇認錯嘅 ，East South East， 跟住轉向呢邊，係啦，應該係呢度。OK， 勁中，搭個車經過就會認得。呢個就唔識噶啦。哇，點估啊，師兄？OK， 放棄狀態基本上可以。我完全唔知邊度係咁嘅樣。東北上山少少，鬼色啊！北區定係大嶼山啊？呢個牌應該冇乜特別作用嘅啫。咁北區 ，OK， 勁遠啦！山石灣有個好奇怪嘅路口位。再下一 round 啦，元朗置業啦，睇唔睇到地名咧？咩州係咪？我唔知喎。玉州，我唔知佢想寫咩喎。呢度有個公園仔，擺咗入元朗先。但係佢係究竟南邊呢撇嘢，定係錦田嗰啲呢？我唔係好知邊度有條咁嘅路喎。呢度係咪上山呢？南邊少少，唔係好識添。吓 OK fix 晒。呢條係咩路？哦，五洲南路，我以為玉字嚟添，真係個洲字。五洲南路喺呢度，五洲路喺北區。呢度喺邊度呢？坪輋嗰頭嚟嘅，零識啊！呢條呢打橫嘅，見到有棟高樓喺後邊啦。咁我諗應該係呢條路啦，望緊深圳嘅高樓。咁咧呢個牌我睇唔到喎，係咪白？係咪呢度寫住咩啊？我睇唔到個 turn off 係咩？我哋嘗試揾個天橋位之後分叉，有機會係呢條天橋。呢條天橋係咯，行人天橋後邊有分叉，有機嘅。呢個又冇咁似啦，係啦，可能中。OK， 純粹對天橋位同埋個路口咯。跟住呢，係搞咩啊？哇！西邊 open 啲，呢度有座山，係咁多啦。有間唔知乜鬼嘢喺度。喂，好難喎！今日嗰啲 set intersection guesser。諗緊係即係西北邊少少呢啲嘢啊，定係由北區嗰啲嘢？呢度有座山，咪有啲村屋喺度，唔識估啊呢啲。試下咯，試下軍地呢啲。get 到北區和合石嗰頭嚟嘅，原來係。Okay， 香港14分度，暫時排第一啊！唔知有冇機會 keep 到聽日？算係咁啦。今日個 set 都幾難，要 get 到嘢都 get 到咗噶啦，應該。我哋睇翻琴日嘅 daily challenge 先。琴日係 NNPC 啦，有28個人玩，都幾多人玩嘅。World Map 嚟講，我就排第3啦。第一位 Cyril 有24,500分，超勁。大家可以睇 Jackie 都好犀利，24,000分以上。佢哋主要係 get 到西岸，陣間會講解。Aggie 啦 ，Wing， 跟住 Jeffrey、Windy Mirage、Foxtrot、酷博的粉絲同埋 Jace 咧都係頭10名嘅。Round One 睇睇啦，Round One 咧我哋喺阿曼，係啦，純粹阿曼。咁呢個人唔知點解可以估到咁近啊，超勁！咁就 Round Two 啦。就係基加斯坦，咁就北邊好平啦，大部分人都 get 到係 Bishkek 附近嘅嘢啦。Round 3咧就喺墨西哥西岸啊，咁有幾個人 get 到係 Sinaloa 嘅，有4個人。其實咧5個人 get 到係 Sinaloa， 有 Sinaloa Pole 嘅，但係我就 miss 咗嗰個 Wooden Pole Lower Crossbar 係 Sinaloa Pole。咁就唔少人 get 到墨西哥咯。然之後 Round 4咧，我哋喺柬埔寨啦 ，Jackie 撳得超近嘅，好多人都 get 到噶啦，嗰個 Leather Pole。然後 Round 5我哋喺瑞典啦，其實 Cyril 估得
朝近都唔少人 get 到係瑞典嘅，主要靠嗰個 M 字嗰個牌啦。然之後香港啦，琴日就28個人玩啊，咁我就排第12啦。琴日係 NMPC 嚟嘅都係，咁啊 Frankie 估得超犀利啊，有24,600啊，跟住蔡 W 言啦，Sycamore、Dixon、SSJ、Champs、HC408、Josh、Toby Choi 同埋 Epstein 就排頭10以內，全部都超過2萬分㗎啦。Round 1呢，我哋喺佐敦啊，呢個北海街嗰度有3個人 5K 到嘅，咁唔少人都 get 到呢一個 grid line 嘅嘢啦，喺條巷仔咁樣樣都唔算巷嘅車路，但係比較難估啲。跟住 Round 2呢，就喺呢個宋皇台道嗰度，都一堆人 5K 到同埋撳到呢條路噶啦，有路名啦。Round 3呢，就喺大圍嗰個，應該望住呢個迴旋處啊。如果你認得迴旋處上高嗰啲行人天橋呢，就應該可以 5K 到，都一大扎人 get 到喺呢度噶啦。Round 4呢，就係蒲崗村道啊，係咪啊？唔係喎，呢個係杏林街。哦，望緊摩士公園嗰個位。最後 Round 5呢，就係哇超勁，有3個人 5K 到木球會出邊，咁就呢個就相對困難啲，都唔少人估咗港島嗰邊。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啦，聽日下條片再見啦，拜拜。